嗱，妹妹呢個係standard 款嚟噶啦，係 standard 款嚟噶啦呢一個 ，OK。無論你呢個位咧係肥嘟嘟，有啲位佢都可以幫你咧收翻型噶，係啦，幫你收翻型噶，係啦。好，嚟睇下個側邊先，都係一個正常牛仔褲款啦，係啦，深藍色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啦，你會見到佢個型咧有一個少少嘅喇叭位嘅，少少嘅喇叭位嘅。佢所有烤碌嘅褲着出嚟都係非常之襟着，同埋佢個型咧係好收型嘅。嗱，就算你個 pat 大啲啲都唔緊要，因為烤碌嘅褲咧，佢嗰個力係夠嘅，仲有彈性添噶。OK， 見到個腳型喺度噶，好靚啊吓呢個。咁佢裏面咧都係一個少少拆咗個毛嘅啫，即係點解佢會拆咗個毛咧？就係會比我哋平時嘅春夏天嗰啲咧再實淨少少咯。係啦，見唔見到磨咗少少毛嘅？係啦，咁呢啲都係爆單款嚟嘅，即係佢將佢個內裏磨咗咧，變咗有啲毛毛喺度嘅時候咧，咁佢咪會有啲暖嘅感覺咯。係啦，但係佢又唔會好厚身。係啦，咁呢啲就叫做輕磨毛，去拆過嚟梳過嚟咧，令到佢咧有一個好似少少保暖嘅一個效果咁樣嘅。